好啦，今日咧就讲埋即系 DBA 嘅啊，都好长啊，真系估唔到自己都可能录到五六集咁样。其实本书好短嘅啫，得个几廿版，但系唔知点解佢版版都其实都几有 point，即系佢系本书就系不断讲啲重点咯，唔会耽误人时间嘅，咁好值得一睇嘅。咁但系至于你话喺香港地用唔用到，或者啱唔啱自己咧，就自己去衡量咯，同埋啲心法嚟嘅。咁有時譬如喺某啲場合咧，佢依啲心法真係好幫到人嘅。即係譬如可能一對情侶啦，可能分咗手啦，OK，男女都係嘅，都啱用。即係佢只需要諗自己自己係最重要同埋唔好在乎佢想法咁啊誠實於自己嘅感覺。咁其實已經足夠，已經可以幫你解決咗好多嘅問題、煩惱咁樣。好啦，咁啊繼續啦。咁佢其中咧，佢講咗一樣嘢，佢話咧好多人即係男士咧都會害怕一啲比較好 charming 嘅女士，即係好驚，即係好驚啲女人啊，即係尤其是好靚嗰啲啦，驚佢哋嬲啦咁樣。咁其實你驚佢嬲咧？惊可能讲亲啲嘢或者做亲啲嘢令佢嬲咁样，其实咧你系唔能够进步嘅，即系你下下惊住，冇得惊嘅。其实即系之前睇把妹大人都有讲，其实你每一步咧都有机会系趋近系失去佢嘅，你冇得惊。即系你一定系试去做啦。因为你唔做，你唔知，你可能你做咗，你先唔失去佢咧，你都唔知嘅。你系每次可能你都会有少少犯错嘅，但你错下，你会摸条路出嚟。所以点解 Davis 就话，即系点解唔能够进步？因为你太惊啊嘛，你太惊就唔能够进步。所以咧，佢就一定要即系做到唔在乎嗰个心态啦。即系我做每一个动作或者讲一句说话，都应该唔在乎佢嘅谂法嘅。OK，同埋要谂一个问题就系话，你要得到。即系你唔可以话做咗好多嘢出嚟，但系你得到即系得唔到任何嘢即系佢有个主旨就话唔好话付出咗之后咧就乜都攞唔到因为都真系嘅，因为我哋男士可能即系追求嘅过程就会付出好多啦，但系可能最后得唔到任何嘢，咁其实对自己边个公平咧自己都好似即系。即都要对自己诚实啦，佢意思就系咁讲。咁啊，承接翻讲翻少少啦，就话我系关系里边嘅最重要啦。咁其实呢句说话咧，其实系想讲咩咧？佢话其实系想讲你要中意自己先嘅，喜欢咗自己先嘅。即系唔好成日谂就系话我要点样令到个女人快乐，我要点样讨好佢。其实你自己都辛苦嘅，你唔系诚实于自己。即系我其实人喂，其实男女平等啫嘛，点解唔可以倒转？女人要即系讨我哋欢喜咧？其实我哋要做到呢一点，先沟到嗰条女嘅，真系。如果你下下讨好佢嘅，其实你最后即系简单嚟讲，你俾人食住咗食住咗，咁咪即系 Davis 嗰个理论咯。佢用少少力就可以控制到你，你完全控制唔到自己你讨好佢，其实都唔系诚实于自己嘅。佢有咁嘅道理咁同埋佢话真系唔好做一个温顺嘅小猫咯，即系一定系做一个领袖型嘅角色啦。咁同埋唔好懒啦，即系你一定要坚持翻一啲嘢啦。即系可能有啲嘢好易俾你你可能觉得佢好 charming， 好靓，好即系好独特。突然之间你可能会有少少点讲好话即系自己都举棋不定。啲立場都冇咗啦，OK，咁啊呢啲叫懶啦，OK，佢話千祈唔好例外啦，即系你一改變咗咧，佢其實有少少會 sense 到你，就係你係弱勢嘅，OK，俾佢食住嘅，OK，咁我唔排除就話有啲人係buy 依樣嘢嘅，即系 buy 即系女性都可能有啲咁嘅嘢嘅，尤其是香港女性係好中意食住男性嘅所以咧嗱呢一套咧，有時我喺度諗。其實通用嘅，其實世界各地通用嘅，但香港有少少變異咧，就係話香港女士係有少少想食住男士嘅，所以就
即系唔一定嘅，我自己觉得就即系有啲女士真系中意食住男士噶嘛，可能因而爱上咗你都唔出奇嘅，但系绝对系辛苦嘅，我相信系。咁啊，另外啦，佢有讲一样嘢嘅，咁就话譬如佢举一啲即系讲一啲嘢啦，跟住你又答咗话，诶、哎，我都系噃咁样。咁其实咧，我都系呢句咧，其实系有少少点讲好啊，讨好嘅意思。佢又唔建议咁做嘅。啊即係同埋要同埋即係佢總之佢覺得你要有主見啦，簡單啲嚟講係啊，總之嗰句說話嘅立場，你唔好諗住即係一味討好佢歡心啦。咁呢度咧有少少搞笑嘅，因為其實好多即係啲書咧都唔係咁做嘅，但係 Derek 係真係相反嚟做嘅。OK， 即係其實點解佢咁樣做咧？真係四個字咩？真系四个字讲完，雄性领袖，雄性领袖就系唔需要讨好人嘅一种沟女办法嚟嘅、啊，所以自己斟酌去用啦、啊、即系我觉得每一个人啦、啊，即系沟女的过程、啊、最终、可能其实你都系想变成一个雄性领袖，因为你系容易好多成件事，你只需要做翻自己嘢得噶吓。咁、啊、其实我哋男性嗰个功能其实都系，其实本身就系、是。自己做自己嘢嚇、啊，即係正如即係男人係需要煽動噶嘛，啊女人需要即係説話噶嘛，即係男人係淨係自己做自己嘢，煽動裏邊自己做自己嘢，跟住出翻嚟咁啊完事噶啦嘛，啊即係其實都係回歸翻自己嘅原點嘅啫，即係自己男性嘅即係嗰個嘅，即係最基本嘅嗰個。即係要我哋，即係要做翻自己嘢嘅啫嚇。咁同埋佢話一定要有自信啦。咁呢樣嘢好重要啦。同埋咁好多書咧都教咩好男人啊、壞男人啊呢啲。咁咧佢就話唔好裝成壞男人啦。即係你唔好夾硬扮啊壞男人呢啲嘢，你唔係就唔係嘅啦。OK 啊，唔好夾硬扮。OK， 咁壞男人有咩特質咧？可能就專登即係講啲嘢咧，即係好吊鬼嘅，跟住。令到啲女士就不置可否嗰啲咁樣嘅，咁你如果你真係學唔到嗰套就唔好學咯。佢意思就係話，啊，即係你反而咧可能俾人一種感覺，哇不鹹，即係唔鹹唔淡咁樣嘅。啊，咁我自己咁睇啦，咁睇把妹大人嗰陣時，譬如阿型男咁樣啦，佢學咗好多唔同嘅心法。咁其中 Derek 咧佢有參考嘅，但佢唔係用咗少少啫，佢都係。佢好大部分係出自迷男嘅方法嘅，嚇、啊，即係用一啲嘅叫做 peacock 啊，一啲叫做孔雀效應啊嘅方法去吸引女士咁樣嘅。即係你見到其實溝女辦法好多嘅，咁屬於壞男人嘅方法嚟嘅，即係迷男啊、型男嗰推嚇，咁、啊、其實都係慢慢摸出嚟嘅。即係你一時三刻如果真係學唔掂咧，就慢慢嚟啦，我覺得都係。啊！如果或者唔係嘅，咁咪好似 Derek 咁樣咯，誠實於自己咧，做翻自己。嗱、啊，呢啲就係所謂嘅做翻自己嘅，即係唔好呃自己嘅感覺啦。你可以有自己嘅秘密，有自己嘅私隱，冇問題嘅。但你嗰一刻嘅感覺就無謂去因為討好而討好咁樣，反而堅持己見咧，可以顯出你嗰個雄性領袖嘅魅力。咁同埋佢咧就話 Derek 就話即係唔好過早去花錢喺女人身上。因為都係講嗰個送，即係之前都講過啦，係送禮嗰個問題啦。因為你一送禮咧，其實你就代表你是下家嚟嘅，即係個追求過程你是下家嚟嘅，咁就會變得弱勢嘅。咁佢好有趣咧，有個例子啦。咁呢個誇張少少啊，但係我覺得未嘗係一個方法咧，可以睇到一個女士嘅品性啦，嗰、那個嘅心地嘅。佢話第一次應該去邊咧？咁咧佢又唔會去啲高級餐廳。如果佢個女士話啊想去啲高級餐廳，佢又偏偏唔去，佢咧反而去啲大排檔啊，一啲 cheap 好 cheap 嘅地方咧去試佢。其實你咁樣睇其實係啱，有時係啱，因為好簡單啫嘛。喂，如果佢真係好介意去麥記、去大排檔嘅，咁你遲早出事嘅。你係嗰啲人，咁你就自然去嗰啲地方噶啦。佢都接受唔到嘅，咁你其實你再之後都係玩唔長。即係一啲咁嘅睇法啦，
即係佢同埋咧，佢話誒唔好諗住就一開頭啦，就令到女人咧印象深刻。嗱，依樣咧好吊鬼嘅。咁其實喂，咁我哋男士梗係一定要令到佢印象深刻先記得我哋啦。啊，佢又倒翻轉，佢話唔好去嘗試，即係做太多嘢啦。我意思就咁，其實佢嗰套方法咧，佢本身嗰種魅力已經散發咗出嚟嘅。你誠實。尊重信任其實已經係散發咗魅力，已經其實夠吸引嘅。但佢話你唔好再 extra 再加一啲嘅嘢，令到佢印象深刻，即係刻意嘅太過嚇。點解呢？佢話因為咧你要表現出你係揀緊人，唔係佢揀緊你啊。即喺選擇嘅過程裏邊，我係選擇緊你啫，唔好搞錯，係唔好搞錯係你選擇緊我嗱。跟住真嘅，因為你溝女嘅過程其實好多女士都係係真嘢會比較保守少少，或者會喺度試探啦。佢試探形式咧，唔單止個人喺度試探你嘅，佢甚至可以問自己屋企人啊，問自己嘅兄弟姊妹啊，問暈晒都得噶，可以嚇。咁其實係一種嘅即係佢揀緊你嘅感覺嘅，即係佢又倒翻轉啦。佢話一定係俾人感覺我揀緊你，OK。咁佢都講過啦，因為其實唔係好多女士都係啱自己用，即係啱自己個胃口嘅。你一定要係即係你揀嘅過程，你一定係睇清楚咯，係咪啱自己胃口啊？唔係喂，佢好靚，好特別，好 charming 就啱自己嘅。你發覺一講起上嚟，根本溝通唔到嘅，幾靚都冇用嘅，真係。佢所以一定要揾自己啱口味嘅。咁同埋咧，佢問問題嗰陣時咧，問一啲任何關於佢嘅問題咧，佢好直接咁問嘅啫，即係冇乜特別嘅技巧嘅啫，直接問咯，同埋問問題嗰陣時，佢都會眼神接觸啦，即係望實佢嘅，OK，一種好強大嘅，即係俾人一種好強大嘅氣勢出嚟先啦，同埋因為你望住佢，你唔能夠驚嘅，因為女士咧係即係點講我話佢唔會驚你眼神嘅，但佢係怕一啲咧男士係唔望人嘅，倒翻轉。即係太過怕醜嘅男士咧，啲女士係唔中意嘅，因為點解我點解好過點即係點解咧？因為佢揾雄性領袖嘛，唔通你度咁蛇龜咩？有乜用啫？即係你就算你內心幾驚都好，你望住佢，OK 呢個要練嘅，你自己練下就練到啦。其實最主要係即係個遊戲咁樣嘅啫，你望實佢，你覺得即係佢避我嘅眼神就係你贏，OK。即係好似個小遊戲咁樣嘅啫，OK。你贏咗，你咪每次就好似一種嘅鼓勵咁樣咯，OK。你唔需要理佢反唔反感嘅，OK。佢都阿 Davis 都講過，你唔需要理佢反唔反感嘅，你唔好在乎嘅，OK。即係佢避你嘅眼神，你唔需要在乎嘅。佢係咪驚你啊？係咪怕醜啊？你唔需要諗啊，OK。總之你贏咗啦嗰一刻，OK。佢甚至係誇張到咧，佢係望女士嘅胸部啦、腿部啦一啲嘅敏感地方，望到啲女士反感，OK。即係佢個理論就係話，喂，女士天生出嚟着到咁靚，鬼火咁靚，都係期望我望佢啫。咁我唔望佢，咪唔尊重咯，係嘛？嗱，呢度我要更正少少就係話，佢冇錯嘅，OK。但喺現實社會用唔用到咧？你敢唔敢用咧？另一件事啦，因為會唔會咁樣俾人因為香港女士係幾咁強勢嘅，都係。即係你望住佢嗰啲，又話你非禮，又成噶啦，望住都非禮噶，可以即係可以好誇張所以自己斟酌去使用啦但係真嘅，即係你每次望女性啦，任何地方都得嘅，OK。其實即係佢都過，即係唔會話最多係討厭你啫亦都唔會話咩嘅，亦都可以其實有個印象就話你咁想做壞男人啊嘛，其實就係望佢啲地方。OK，壞男人就係望呢啲，望佢哋嘅唔同嘅位置啦。OK，咁亦都俾個意識佢話你係壞男人嚟嘅亦都係一種嘅即係俾個潛意識啦，一個印象咁樣嘅。當然啦，你點用你又自己個人斟酌啦即係 David X 就咁樣用嘅咁另外啦就即係唔好即係女士就即係好介意比較嗰樣嘢嘅。就唔好話佢個朋友咧，就比佢靚啦雖然係真話，但係你唔好講嘅，OK 咁呢個就係吊鬼嘅地方啦。嗱，你需要誠實啊嘛，你但係亦都要尊重佢啊嘛。
你尊重佢係一個女性嘅生物，你唔能夠話做好多個比較。男士都驚，都驚比較噶嘛，係咪？咁有啲嘢就係咁樣咯。你要誠實，但係亦都要尊重咯。OK。咁譬如女士，我可能會問啊，喂，你覺唔覺得我好肥啊？咁樣，咁其實咧，你應該佢咁嘅答，即係佢可能即係佢阿 David 真係遇咗好多呢啲，聽過呢啲好多問題，佢就話即係你話你呢條問題咧令我好唔舒服，我唔係好想答，即係佢有啲咁嘅答案嘅啊。總之就話你如果你聽到啲女士想試探你，或者係即係用嗰啲好為難嘅説話咧同你講咧。你就倒翻轉咁講，即係令你覺得唔舒服，唔想答咯，係嘛？即係一啲咁嘅化解方法咯。咁你都化解咗好多紛爭嘅。如果你話佢肥，又死啦！啊，唔肥咩？佢自己都話自己肥嘅。OK， 女士永遠都唔會嫌自己肥，唔係即係唔會嫌自己瘦啊，只會嫌自己肥嘅啫。OK， 啊，嗱咁啊，另外咧就誠實個好處咧係幾有趣嘅。當你即係對一個女士，可能平時即係收收埋埋啦，或者可能，但如果你突然之間誠實咧，啊，佢會覺得你係會嗰個防禦會瓦解咗嘅，啊，人係一面鏡子嚟嘅，啊，即係當你誠實咧，人哋都會對你誠實嘅。如果你佢係真心感覺到你嗰句係説話係真嘅話咧，即係你冇隱瞞佢嘅話咧，佢自然都唔會隱瞞你嘅，啊，佢嘅嗰個防禦即係嗰個嘅防衛性都會因而解除咗。咁啊，另外啦，打電話嗰個問題啦，咁即係究竟打電話係即係咩時候打咧？咁佢話其實任何時候，即係唔好諗太多啊！即係你可以聽下我嘅節目，都可以打俾個女仔嘅 ，OK， 冇乜所謂。咁啊，女人愛聽咧，就係聽啲咩咧？佢話有一句説話嘅。他說我成日咧喺即係所有人嘅即係面孔上面見到你嘅臉啊，即係簡單嚟講就係話，喂，我見到任何人都見到你個樣子 ，OK？ 即係話俾你聽，即係暗示話俾你聽，喂，其實我諗緊你，我想緊你。其實女士係好中意就係話中意男人去諗佢嘅，去想佢嘅，依樣幾有趣嘅嚇，即係。呢個係一個調情方法啦。如果即係大家想知咩叫調情，就咁簡單嘅啫，冇咁複雜嘅啫，就係你諗佢咯 ，OK？ 你想佢咯 ，OK？ 啊，直接告訴佢聽，即係你唔係愛佢，唔係話中意啊嘛，係你諗佢啫嘛，你想佢啫，等佢自己幻想係啲咩嚟啦嚇。跟住之後咧，佢講一啲好有趣嘅，即係對答啦，或者係一啲嘅反應啦，都幾有趣的。咁譬如有時啲女士都唔知係真定假，佢話自己有男朋友啊，咁呢啲成日都聽噶啦 ，OK？ 咁你唔需要理佢噶，咁你都話可以話自己，我都有女朋友 ，OK？ 咁唔緊要啦，我哋一齊出去玩啦，啊！即其實佢咁簡單嚟講，佢唔在乎嗰句説話嘅意思啦，直接 skip 咗佢啦 ，OK？ 點講我咧？因為佢其實咧就喂，始終佢啲係啲外國人啊，外國人係稍微 open 少少。你話喺中國社會就難少少嘅呢套方法嚇，但你可以當個參考啦，因為世界上真係香港都有啲比較 open 嘅女士嘅，即係甚至係一個藉口嚟嘅啫。有冇男女朋友係咪先？你咪試下倒翻轉用咯，你都用翻同一招對付佢啫嘛。啊 ，David X 好中意嘅就係女士用咩招對我咪用翻招咩招對翻佢，唔需要諗得複雜。咁啊，另外啦，佢話講自己啦。即係喂，如果有個機會可以談下，即係講下自己嘅，即係自己故事啦，自己嘅優點啦咁樣。咁咧佢就會顯得好有自信嘅嚇。咁咧就即係嗰種自信係點咧？佢話我自己咧係一個好風趣幽默嘅，係一個好大方得體嘅男士嚟嘅。即係總之係女人咧都應該要揾我嘅。OK， 總之有咁大作咁大。OK， 咁講嘅。跟住你話會唔會太過自大呢？咁你可以答翻佢啦。咁你建功嗰陣時，梗係話盡自己嘅優點噶啦。唔通話自己又冇又自卑，成件垃圾咁嘅咩？係咪先？即係呢個事例亦都好 make sense。即係譬如你講自己，或者任何同女士談話嘅過程，你都要顯示嗰種自信嚇。
因为自信是即你自己的护身符嚟嘅，第一，第二就是话有时会搞笑啲嘅，有时你作作下又可能缓和咗个气氛，啊都唔出奇，啊同埋即女士都系嘅，个意识上面都系揾一个中意自己啦，或者喂自大其实唔系咩问题嚟嘅，即系最惊你连自大嘅能力都冇啫。咁另外啦，咁有個好爭議嘅話題嘅，究竟男士需唔需要幽默咧？佢話其實唔太需要嘅，即係因為你幽默其實某程度係有少少自嘲啦，亦都係討好佢嘅意思，通常都係夾雜呢啲咁嘅嘢嚇，亦都顯咁其實幽默又冇錯嘅，其實好多書都有教點樣幽默嘅，咁但佢係總之 David 係反其道而行嘅啦。但他又沒有錯的、okay? 我自己覺得啦，那不太需要的，你只需要領導就可以了，即是你總之要做個 leader 型的角色，即是什麼叫 leader 呢，你看 Marvel 的美國隊長就知道了、okay? 說話不需要多，總之要堅定肯定、說到給人聽，喂我的信念是這樣的、例如美國隊長經常都說、欸、我不理我總之要救那個人，我不理我犧牲多大我都要救那個人、okay? 這個我堅持的信念，你哋系咪啊？咁样，即系你睇下美国队长讲嘅说话，其实就是一个红圣领袖讲嘅说话，啊，呢个系好好嘅参考啊，我自己觉得。咁啊，睇先，今日讲住咁多先，咁啊，下集再讲埋落去。